Hello，大家好，我 Winnie 啊，又介紹另一間清遠嘅酒店俾大家知道。呢間係豐道酒店，咁大家嚟 room tour 一下先。好，一入嚟，閂咗道門先。好，一入嚟有個開放式嘅衣櫃，有兩件浴袍啦，一次性嘅拖鞋啦。咁另外呢度有個雪櫃，不過我未知凍唔凍嘅雪櫃。咁另外有唔同嘅茶包啦，呢啲平時有開嘅嘢都有㗎啦。咁另外有兩樽水啦。好，轉過嚟呢邊。好，toilet。呢個係手揸花灑頭灑。但係咧都想話俾大家聽，佢嘅平時嘅花灑唔同，冇領掣啦，跟住咧係要撳住呢個花灑呢個掣，然後先可以開關。度數就喺呢個位置度校嘅。咁因為頭先我都要問下啲人點樣校定個度數，因為你知啦，沖下突然間凍咗，咁好大件事㗎嘛，係咪？好，一般嘅洗手盆啦，應有嘅用品都有啦。另外，吹風筒喺下邊，係啦。跟住床頭櫃嘅電插啦，可以插 USB 線啦，可以用佢哋嗰啲插頭啦，不過你要用個轉換插喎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呢都係大床房。嗱，呢間酒店啊似樣啲啦，張梳化咁樣望住個電視係咪好啲啊？有啲酒店好奇怪嘅喎，嗰個梳化係背住個電視喎，叫人點樣坐喺度睇呢？好，咁佢另外呢，出邊有個騎樓。但係好可惜，係唔開得門出去嘅，只係作一個裝飾嘅用途。可能驚你跳咗落去啊，所以咧就唔開俾你哋用咯。咁但係佢夜晚黑都可以開眼燈嘅。好，咁另外有張小台啦，同埋呢個兩張凳嘅，咁可以叫美團返嚟食呢個宵夜又得，或者大家傾下偈坐喺度都得。好啦，呢度有香港電視睇比較好啲嘅翡翠台。好啦，呢間房今日訂嘅價錢係298蚊港幣啊嚇。酒店房有升有跌，咁視乎你喜唔喜歡呢間房啦。咁但係樓下呢，宵夜地方都有嘅，我見到有啲雞煲店啊、燒烤店都有。但你話如果去 shopping 就麻煩啲，要大概要有4至5公里嘅車路啊。咁變咗你哋可能要搭滴滴或過去咯，要叫酒店幫你 call 滴滴過去行街咯。咁按摩好似附近都有嘅，咁就唔知好唔好啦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。咁訂閱多啲，支持多啲，分享多啲，撳 like 多啲，希望大家喜歡。多謝咁多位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